後，總有着遺留。誰製造騙局來圓謊？冷靜目光，看每個處心積慮的個案，線索會暗中織下一個網，秘密收藏在那間房，誰終沒說話仍能講，有誰偽裝？布滿了太多隱喻的答案，你與我半生所做天會看，結局或意想不到將曝光。小心網騙，條友係網紅啊！佢喺鏡頭面前扮到幾咁冇入啊！佢分分鐘係變態殺手嚟嘅喎。啲網民話 Madam 你咁靚，一定係警花，仲封埋我哋係最 CP 添。星期六啊，高正約咗佢嗰個最強 CP Michael 食飯啦。係要食飯嘅，梗係食我呢一餐啦，我哋先至係 friend 底啊嘛。講咁耐都係唔想我個妹同 Michael 約會。係啊，我係擔心我安全。你中意咗我個妹？你中意咗我組員啊？好出奇嘅。有冇問過我呢個哥？有冇問過呢個阿頭啊？係，我係對高正有意思，真愛無罪喎。真咩愛無罪啊？又話生日，又話搞咩 P， 借晒我哋全部人過橋幫你追女仔啊！我唔係玩下㗎，高 Sir， 你識我咁耐，你都知我做人做事都係咁認真。King Sir， 你同我同屋住咁耐，都知我冇咩不良嘅嗜好啊。係，雖然我比唔上高 Sir 咁高啫，喂，但係我都算得上係黃金筍盤嚟嘅喎。你肯為我個妹封盤？直頭係999年期，一定過到2047。嗱，做人有自信係啱嘅，我先至聲明嚇，最有資格發表意見嗰個唔係我。你父母雙全，有5個家姐，仲有5個姐夫，6個兒孫，90歲阿爺阿嫲，80歲阿公阿婆。我屋企人夠多，一定夠晒家庭溫暖。你年年驗身，有冇做過 body check？我冇三高，冇遺傳病，應該唔會太短命。我保證，我一定會一路保護高正。你差你啱挑鬼命咁，係都係咩鄧保護你咯，我保護咩鄧？你又話唔會發表意見，我每日再問啦。高 Sir， 咁我真係過一關啦喎！依家唔係面試，冇話過唔過關。我一路想有個人真心愛錫我個妹，但唔知呢個人係咪你？我要先確保追我個妹嘅人唔太差，但唔代表你一定追到。你要追高正啊嘛，追唔追到就睇下佢有冇 feel 啦。凡事順其自然，最緊要你唔好飛禽大咬喎。你哋兩個唔落閘，之後開咗綠燈啦。嗱，呢個星期六，記住叫阿高正千祈唔好同阿 Michael 燭光晚餐。我個妹從來都冇話過要去喎。嗱，一邊就啱啱識嘅，另外一邊就係你生日 P， 學你話齋點磅都係你 friend 啲嘅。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Zhang Happy birthday to you。多謝，個蛋糕又大又靚，真係唔捨得切落去。咁有我哋法政法醫執法3大部門傾情贊助，梗係有份量啦。個蛋糕係我揀㗎，你中意就好啦。我好中意。好，誒，等先，許個願先。哦係喎，唔記得咗添。咦？喂 ，Michael 媽，點解最紅 YouTuber Michael 都嚟嘅？我為咗要嚟呢個 party 咧，拒絕咗 Michael 餐飯，所以問佢有冇興趣 join 埋，識咗幾個朋友咯。大家好啊，我諗你哋唔會介意多個人嘅嗬？唔介意，識到個新朋友仲好啦。最緊要唔好網上直播啊！我冇心理準備㗎。嗱，我個電話咧就冇開到 live 嘅。如果你哋仲係覺得唔安全嘅，部電話交俾警方保管啦。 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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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irthday to you，
乾杯 ，Cheers！個蛋糕 OK 喎，可唔可以 send 呢間鋪頭啲資料俾我，等我介紹下？好啊，陣間 send 俾你。唔該。咦，你好似同阿高正好熟咁喎。哇，上次一齊捉飯之後，間唔中去 WhatsApp 傾下偈咁咯。老得鼠啊，有冇人約啊？我要。點解你淨係食腰果嘅咧？仲有其他 nuts 嘅喎。腰果幾好啊，我中意食㗎。你中意食腰果啊？我屋企仲有一罌喎，我送俾你啊。係啊，唔該喎，多謝晒。Sorry， 聽個電話先啊。不過真係估唔到啊！炸腰果都咁多學問，又要浸暖水，又要凍油落，唔係跟秋姐上堂咧，真係無從入手。等我仲下巴輕輕話繼承佢嘅廚藝，唔通真係要失傳？你學唔嚟咪我嚟繼承啦，秋姐都一樣咁開心㗎。你得唔得㗎？秋姐話㗎嘛，你做唔嚟嘅嘢就靠晒我，我諗我都靠得住嘅。誒，有冇聽過靠人不如靠自己啊？都啱，你話晒都女強人，唔應該用個靠字，用照顧呢兩個字會唔會好啲？我偏向3個字，考慮下。OK？ OK。Michael，你同高正捉飯嗰條片咧，我都有睇過啊。你身手咁好，唔怪之 YouTube 個名叫 MMA 啦。我以為解 multimedia artist 多媒體藝人添。唔係啊，我見啲 fans 形容嘅 Michael 你現狀咧係叫 My Modern Age 咁解喎。OK， 嗱，雖然你哋解釋咧全部都冇錯，不過當初我改 MMA 呢個名咧，真係因為叫 Michael Ma 咁簡單嘅啫。嗱，你哋真係唔好講出嚟，仲要揾食㗎，唔該。其實咧有機化合物 methylmethacrylate 咧，即係甲基丙烯酸甲酯啊，別名都係叫 MMA 嘅喎，可以用嚟生產聚甲基丙烯酸甲酯 PMMA， 用途廣泛，由飛機座瘡罩到假牙都用得着嘅。暫停！你日頭發症，夜晚繼續發症，你真係好愛發症喎！我記得之前深夜重播 CSI 嘅時候咧，佢慢慢追嘅。最近咧出咗復刻版 Blu-ray 喎，你買翻套咪唔使慢慢追咁辛苦咯，我都訂咗啊！好，唔該，拜拜。咁開心嘅，中六合彩啊！中就中啦，不過係買開嗰隻香水出咗1年1度嘅櫻花限定版，要抽中咧先有得買嘅。啱啱咪通知我中咗啦。原來都係女人仔嚟嘅，聽到限定版呢3個字都會心動。冇女人可以抗拒到呢3個字嘅。不過今次唔係買俾自己㗎，係買俾二玲。以前咧佢每年都會抽，一抽中咗咧就開心足1年。今年佢抽唔到，咪我幫佢抽咯。佢知道你呢份心意一定會好開心。不過唔抽過咧，都唔知原來咁麻煩，又要填方啦，又要限定幾點 lock in 抽啦。以前咧有啲咩心頭好咧，都係二玲幫我搞嘅。今年我幫佢搞，出年後年我都會繼續幫佢抽，幫佢留起，等第時一齊噴住睇櫻花。有人對自己好好難得嘅，有一個自己願意為佢付出嘅人，都係一種幸福。你成日咧都咁多人生大道理嘅，其實咧你唔做警察可以試下轉學做輔導。係喎，點解我老冇諗過嘅咧？ Michael， 你中文講得咁好，真係唔似喺外國長大。其實咧我都係香港出世嘅，不過好細個就跟爹哋媽咪移民咗去三藩市，咁後尾地震，佢哋就喺嗰陣走咗。咁你哋又唔使咁嘅反應嘅，其實過咗咁多年咧，我冇嘢㗎啦。更何況我仲有一個妹，佢同我一齊生活，一齊長大，同你哋兩兄妹一樣咁好感情。其實我仲有一個家姐㗎，係3兄妹先至啱。咁點解今日唔見佢嚟嘅？佢細個時候已經唔見咗啦。不過我相信佢仲喺世界某一個角落。我哋3兄妹嘅精神永遠都同在。將來一定有機會介紹俾你識。我聽過一個講法，就係話分離係為咗令人變得更堅強。嚟，祝福你哋3兄妹可以早日團聚。Thank you。又喺度睇翻我哋3兄妹以前啲大合照啊！而李文啊，啱啱出行嘅。仲諗翻你細個，我哋好中意上天台睇星。係啊，家姐特別中意睇星，仲好想見到流星添。下個禮拜就係我6歲生日啦！如果一陣見到流星就好啦。哇！流星啊，大妹！哥哥，我哋一齊許願啦。好啊。
我希望哥哥身體健康，仲有個新髮夾。而家爹你講咗出嚟啊！細妹，你自細思緒已經好清晰。其實今次你知唔知點解暫停早成大半個月幫自己搞生日 party？Birthday month 維威為開心咯。你話晒都英明女幹探，冇理由察覺唔到佢係為邊個㗎喎？黐線，有咩可能啊？嗱，我咩都冇講㗎，係你自己 get 到㗎咋。佢冇同我講過，點知啫？咁你對人有咩睇法啦？我有權保持緘默。啱嘅，你係有選擇權嘅。就好似嗰個 Michael 啊，都幾好啊，一表人才，見多識廣，都幾吸引啦。乜你咁嘅？讚 Michael 都唔讚自己啲下屬。咁暫停留翻俾你讚啊嘛。Michael 幾好都唔重要，佢全世界咁多 fans 啊，一定一筍盤嚟㗎。話唔定人哋一早已經封晒盤，我連入紙抽籤嘅資格都冇咧。探完咗呢之後，你心情零舍唔同嘅。佢嘅精神咧真係越嚟越好啊！佢知道我幫佢抽支限量版香水之後咧，仲笑到成個靚妹咁。你都笑到成個美少女咁啊！笑我咁話咯喎！今晚你終於可以瞓個好覺，發個好夢啦！咁有 King Sir 你咁抵得諗，仲有齊可夫，若然請我食埋個甜品咧，咁就真係完美啦！食甜品嚟講咧，就一定要試下我哋糖水鋪嘅前門題菜糕，包你食過翻尋味。但好嘢噶咯喎，生泡味㗎。未好耐，嚟得切嘅。家姐，碧姐，咩事咁早收鋪啊？家姐，你冇事啊嘛？啲粗重嘢等我嚟啦。唔使啊，我仲行得走得。糖水鋪係我自己嘅鋪頭。你整親隻腳啊？係咯，咩事啊？前2日俾個傷砸親啫嘛，捽咗藥走噶啦。捽藥走唔得㗎，你都冇睇醫生，點知有冇骨裂啫？係咯，整親關節可大可小，你越喐會越腫添㗎。我話冇事就冇事啦，我自己身體自己最清楚。唉，得啦，你唔好再搞啦。聽日邊度都唔好去，我帶你去睇醫生啦。山鋪唔好開門啦。山鋪唔開門，你都想我執咗個糖水鋪佢，以後唔開門啦，係咪啊？家姐啊，發生咩事啊？糖水鋪做唔住啦，業主又話要加租，今次加足2倍啊！鋪頭想唔閂門都唔得啦，我終於都守唔住。呢度啊，係我同阿本第一次相識嘅地方，我哋日日嚟食糖水，之後結婚，頂咗間鋪，本嚟仲準備買咗呢一個鋪，一路長做啊！但係阿本死咗，就咩都冇啦，終於乜嘢都冇啦！家姐啊，話晒我哋都租咗咁耐，一係咁啊，聽日我同你揾業主傾下，我真係覺得傾乜嘢啊？你以為個業主好似你姐夫咁樣咁易制完啊？你講乜就乜，你話東就東，你話西就西，你話去睇浪啊，就俾埋條命你啊！唔係因為你啊，你姐夫就唔會死，阿晴就唔會未出世就已經冇爹哋，呢度可以早早咁樣買咗落嚟，唔使俾人左加右加。而家我同阿本剩低落嚟唯一嘅聯繫啊，都就你冇埋啦！你搬足啊你！叫你嚟食甜品，點樣知俾你見到我家姐省到我立立令，我掃興呵，唔好意思啊。平時只有 King Sir 你發威兇啲飯，今日竟然見到你俾人省到冇聲出，的而且確有啲唔慣。俾你親眼目擊我點魚爆添。我之前有幾魚啊，夠俾你睇晒啦。
況且我睇到嘅並唔係你所講嘅有幾遠，而係睇到你真心真意為你家姐付出同一樣，但係得唔到佢嘅諒解。其實我家姐係一個好溫柔嘅女人嚟嘅，我係我家姐大大嘅。我記得以前有人追佢咧，佢會先自聲明，結咗婚之後要湊埋我一齊住。其實你家姐同姐夫都一樣咁錫你，就係因為一次意外改變晒所有嘢。我記得我姐夫係一個好節儉嘅人，成日都唔捨得使錢喺自己身上，但係佢對我一啲都唔孤寒。有一次我睇中咗一支錄音筆，佢諗都唔諗就即刻買咗俾我。翻到去仲要呃家姐話係買相機送。本來糖水鋪個鋪位好平嘅，我家姐同姐夫儲咗啲錢，諗住買佢落嚟慢慢供。點不知第一次差唔多可以落訂嘅時候，我遇到交通意外。佢哋想我有好啲嘅治療，所以轉咗我去私家醫院。於是乎就唔夠錢落訂，所以買唔成。到姐夫差唔多有儲夠錢落訂嘅時候，佢就出咗事，失去咗佢最愛嘅丈夫。一個女人要捱大個女頂住間鋪，我家姐咁多年嚟有幾辛苦，我知。我呢個做細佬唯一可以做嘅，就喺佢唔開心嘅時候，俾佢一個發泄同埋出氣嘅對象。就算佢鬧得你有啲過火同唔合理，你都硬食。其實嗰次係個意外，唔係你想㗎。點稱都係我爭我家姐，我淨係想代替姐夫好好咁照顧佢。佢已經承受得太多啦。你都做得唔少啊！聽暫平講，你分咗間屋出去都為咗想多一筆錢，供個仔女讀書啫。你都一樣做咗好多啊！有你呢個樹窿陪我傾偈，我啲悶氣散得七七八八亂。你幾時再需要揾樹窿嘅，我都隨時 stand by 㗎。到咗咯喎，仲未見到你嘅？啱啱先跑車咋，咁心急？咁你有冇見掛住你，想快啲見到你啊嘛？好少咁失手遲到喎。Sorry 啊，頭先塞咗一陣車啊。不過咧，我已經 book 咗台㗎啦，帶你去深井食燒鵝。你啊，次次去香港都係 stay 一晚就走，都未曾食過真正嘅地道嘢。今次等我帶你食勻香港。聽到都流晒口水啊！不過咧，要等我拎咗啲嘢去商場俾人先。就燒鵝等多一陣，應該唔會飛走㗎嗬？會㗎，咁但係燒鵝飛走咗，咪食過第二樣嘢咯。最緊要我個皇帝妹中意，你話 yes， 我幾時可以 say no 啊？都話阿哥係最好嘅。好啦，行啦。你係咪想打俾我老公啊？你就係袁太。你識得叫我做袁太，你就應該知定啦。唔怪得知咧，我老公最近成日都要坐飛機啦。原來有隻飛雞唔知醜勾引我老公。我警告你啊，即刻離開我老公，唔好再纏住佢啊！袁太，我冇纏住你老公啊！賤人，你以為你係邊個啊？貪慕虛榮，不知廉恥。我心你洗廁所嗰時，仲要照塊鏡啦。你尊重下人，尊重下你自己好喎。我使你隻飛雞教訓我？説話反映人格，你完全唔識得自重。唔怪得你老公出去揾第二個啦。你講咩啊？你再掂我一下，我就即刻報警，告完你誹謗，再告你傷人。你以為你咁拋我就會驚你㗎啦咩？你咪試下咯。冇記錯，你係咩婦女會嘅主席，有頭有面噶嘛？上到警署再上埋頭條，睇下到時邊個難睇？你啲咁嘅賤人，做得出啲咁嘅醜事，一定唔知醜。我同你講嘅，就算我殺咗我老公，都唔會益你呢個賤人啊！Emma，你塊面做咩啊？冇事啊，誤會嚟啫。係咪頭先個女人打你啊？都話小事啦。隻燒鵝等緊我哋啊，唔好要佢等咁耐啦。係咪有人蝦你啊？係嘅，你要同我講喎。邊度有人蝦到我㗎？我肚餓啦，食飽先慢慢講俾你聽啦，行啦。
大家好，經過上次 Dr. Nam 精彩分析點為之假 CP 而唔係真恩愛，引起好多網民嘅迴響同興趣。今日我哋再次請咗 Dr. Nam 開 live， 1連5日為我哋分析心理真理。Sammy 歡迎晒。心理學係人類行為同埋個人心智歷程嘅科學研究。透過心理學，我希望大家可以更加認清身邊嘅人，同埋了解自己。Sammy 你真係好神嘅，竟然可以挑戰同顛覆大家嘅睇法。嗱，大家都知道婦女界名人袁李慧珠同佢先生係最模範嘅恩愛夫婦，但係你就可以鑑別佢哋唔係真恩愛，係假 CP。只要用專業嘅角度，憑住行為同埋身體語言，就可以客觀咁分析得到。喺心理學入面，我知道有個名詞叫 self-deception 自我欺騙，好多藝人明星都會有時投入角色難以抽離。用翻袁生袁太嚟做例子，佢哋會唔會係投入咗角色身份，所以咁恩愛呢？咁絕對唔一樣。嗱，self-deception 嘅目的主要就係呃到自己，所以喺人哋面前扮恩愛係為咗面子，主要係呃到人。你只喺度呃人啊！袁太袁生，你有似你啊！停機，同我即刻停機啊！呢間不知所謂嘅網媒，仲有你呢個唔知喺邊度買個學位翻嚟嘅 so-called 博士，喺度亂噏中傷我同我老公。袁太啊，其實我哋而家做緊直播嘅，好多網民睇緊嘅。直播？哇！而家我哋觀眾人數已經飆升到5.3K 咯。袁太啊，你係咪想親自同大眾澄清啊？大家如果有啲咩問題想得到袁太當面解說，歡迎留言。好，你擺明想借我兩公婆嘅名喺度過橋吸精啫，我就喺度拆穿你哋幾咁冇職業操守，嘩眾取寵，惡意製造輿論話題。上次兩位答應接受錄影訪問嗰陣時，我哋已經清楚表明會將內容交俾心理專家分析嘅。袁太你係知嘅喎。你哋話會揾專家啊嘛，唔係俾呢啲牌都唔知有冇，名都噏唔出嘅扮專家咯，喺度亂噏話我同我老公假 CP， 我哋去到邊都拖住手㗎，係人都知我哋恩愛㗎啦。恩愛唔係要嗌口號，亦都唔係由強勢主導。兩位表面上好似孖公仔、糖黐豆，但係實際上應該係水溝油。你諗啲咩？你有冇家教㗎你？根據 Harvard University 一份心理學嘅研究指出，人要掩飾謊言，會盡量避免喺大話入邊提到自己。所以喺你訪問入邊，我呢一個字係出現咗2次，而我哋係1次都冇。袁生應該好尊重袁太，唔似得袁太識得講大話扮恩愛，所以每次你喺袁太嘅旁邊，你都好少發言。你仲會亂噏過嚟？不如唔好同佢拗啦，我哋唔係同啲人一般見識啊！我就係抵唔慣啲人喺度自抬身價。總之你啊，仲有你呢個扮專家，唔即刻發聲明公開向我兩公婆道歉嘅話，我就會採取法律行動追究到底。我無意冒犯，我只係根據我所認知嘅心理學知識作出最客觀嘅分析。係咯，觀眾嘅眼睛係最雪亮嘅。袁太，你係咪仲想逐點去反擊啊？咦，已經有觀眾留言，有啲好尖鋭嘅問題喎。走啦！想我免費同你做宣傳好難啊！我先會同你一般見識啊！我哋恩愛使你證明，我哋一放假就會去睇日出，夜晚咧就會去睇星星㗎啦！我哋人前人後我都知道我哋恩愛㗎。做直播真係時時會有突發啊！從每個人嘅反應同動態，我哋可以睇到好多唔同嘅心理模式。不如你喺呢方面詳細啲解釋啊！毛律師，你即刻同我出封律師信，我唔單止要告嗰間爛鬼網媒制高點啊，我仲要告埋嗰個記者，仲有啊，仲有嗰個不知所謂嘅心理學家藍家美 Sammy Lam 嘛，我陣打俾你，你同我企喺度。請問有咩事咧？你冇見識啦，我真係戥你凄涼啊！我袁李慧珠係婦幼基金會嘅主席，婦聯新正麗群社嘅總幹事，婦女會惠芳社嘅首席代表。我身邊識親嘅唔係法官律師，就係名人政要噶啦。如果佢哋係你嘅好朋友，應該時時刻刻都提點你。咩態度啊？我諗住呢度人少都少，俾個機會你知衰認錯啦。你都唔知定咁不識抬舉嘅？或者我講嘢比較直，冇去修飾，但係我都係用我專業去分析我所睇到同埋你唔想認嘅事實。袁太，你同袁生嘅感情有冇問題？我相信你自己最清楚。有問題嗰個係你啊！讀個爛鬼博士喺度扮權威、扮專家，你揾幾錢個月啊？你幾多身家啊？
你激嬲我覺得你傾家蕩產賣身你都賠償唔到個名譽嘅損失啊！我實會唱衰你㗎，我唱到你冇運行，你點揸兜乞食啦！係啊，你哋話會揾專家啊嘛，唔係俾呢啲牌都唔知有冇，名都噏唔出嘅扮專家咯。我哋去到邊都拖住手㗎啦，係人都知我哋恩愛㗎啦。袁太，恩愛唔係要嗌口號。歡迎選搭 MMA 航空，小姐，你要嘅熱鮮奶。但實際上應該係水溝。 Thank you。你冇家教㗎。都係阿哥你夠貼心，每次我飛幾遠翻嚟，你都會提我臨瞓前飲杯熱鮮奶。點啊？有冇上房睇過啊？我幫你換過晒啲新床鋪㗎啦，盞燈咧都換翻啱火數。不過咧，我都諗住買支可以調光咁嘅坐地燈，咁你睇片嘅時候光啲就冇咁易壞眼。聽古典音樂嗰陣咧暗啲咧，又可以有情調啊！好彩你個 friend 啊，肯借間屋俾你咋？呢度真係好舒服啊！咁你可以安心喺度 hea 足個幾月大假啦。最緊要個皇帝妹滿意。最緊要咧係阿哥你肯陪我一齊 hea。你啊，臨瞓前咧唔好掛住睇片啊，藍光咧會影響睡眠㗎。你喺度睇緊啲喪屍片啊？唔係啊，不過仲恐怖過喪屍片。呢個咪喐手打你嗰個女人？有啲人啊，就係咁霸道咁乞人憎㗎啦，最中意宣示主權就係踢館。個女人又野蠻又麻煩，你真係仲要走去揾佢老公啊？你知我冇得揀㗎啦，而且有啲嘢一定要解決，唔可以再拖。OK，咁你 take care 啦。總之有咩事一定要同阿哥開聲。我已經唔係10歲細路女啦，而家邊個敢蝦我？我唔會硬食。死者原李慧珠同埋袁東來，可以話係近期嘅話題性人物。無論喺網上或者電視，都見到佢哋兩夫婦接受訪問。女嘅係婦女會主席，男嘅係成功商人，成日都會出嚟分享夫妻恩愛之道。今朝有對情侶喺呢度附近睇日出，影完相打卡之後，大概7點零鐘，經過呢度發現屍體，所以報警。兩名死者嘅手機入邊揾唔到有啲咩特別，已經 send 咗去網罪科嗰邊做詳細嘅分析，睇下會唔會有資料俾人 delete 過。兩個死者應該俾人移動過。女死者兩隻鞋嘅鞋踭有磨損，男死者嘅都一樣。而且鞋底用黐咗好多細嘅碎石粒，係俾人拖行刮到地下黐翻嚟。佢哋嘅衫後面都戚起咗，好明顯係俾人移動過，再放翻落屍位嗰陣造成。兇手點解要咁做啊？相信搜證完之後會有線索。我哋同屍體做咗個 3D scan 先，之後再移開屍體俾你哋搜證。Forward。係血跡反應。男死者袁東來在兇前有被刺穿心臟嘅致命傷，面部、頸部、雙手出現屍僵，屍斑固定，肛溫攝氏31度，死亡時間係6至7個鐘頭前，即係大概喺凌晨2點鐘左右。女死者袁李慧珠同樣在兇前有被刺穿心臟嘅致命傷，
面部、頸部、雙手出現屍僵，屍斑固定，肛溫攝氏32度，死亡時間同樣係6至7個鐘頭前。兩名死者雖然同樣胸口被刺傷，但係女死者嘅傷口周邊發現有肉眼可見嘅凝集反應血塊。除咗 O 型血之外，只要兩種唔同血型混埋一齊，就會出現凝集反應。即係話兇手先殺死男死者，然之後用同一把兇刀插入女死者嘅心臟，並做兩種血液混埋一齊。男死者傷口嘅出血量比女死者多，係因為當心臟被刺傷之後，兇手即刻抽出空氣。人體每分鐘泵血5公升，當心臟被刺穿之後會大量出血。但係如果心臟停止跳動，大腦3分鐘缺乏血液供應，喺女死者斷氣之後先抽出空氣，咁女死者嘅出血量有機會較少。女死者面部嘅傷痕雖然深至見骨，但係出血量唔多，係死後傷。頸嘅左側有1處指印，右側有4處，係死後俾人以左手用力捏住條頸留低嘅印痕。兩個死者身上面都冇掙扎過嘅痕跡，車外面亦冇俾人清理過，相信兇手係先迷暈咗佢哋，然後吊位，再將佢哋殺死。司機位嘅車窗開咗，喺司機位頭枕近窗嘅位置亦都發現有黏附物，相信係兇手向車入面兩名死者噴迷藥嗰陣留低。如果係咁，呢一隻迷藥嘅濃度應該好高，兩個死者先至會極短時間失去知覺，所以身上冇掙扎過嘅痕跡。兩名死者死後都俾人搬過屍，女死者死後仲俾人捏住條頸喺面上畫咗個交叉。呢個兇手同佢都好大仇口。唔只有仇，仲有好大嘅執着。兇手咁大費周章搬屍，一定係想呈現某個情景，達至某個目的。經詳細解剖之後，兩名死者袁東來同袁李慧珠死因相同，都係心壁被刺穿致死，傷口形狀同深度相若，兇器係長而薄嘅刀。而同我之前講嘅一樣，袁太胸前嘅傷口有凝集反應血塊。女死者血型係 A 加，男死者係 B 加。經過化驗，女死者傷口上面揾到屬於男死者嘅 B 加型血，亦都印證到兇手係用同一把兇器先殺男死者，然後再殺女死者。另外喺兩名死者嘅鼻腔都同樣揾到一啲乾涸嘅晶體。晶體嘅檢測結果證實係東莨菪鹼，司機位頭枕同兩名死者嘅血液樣本入面都驗到同樣有東莨菪鹼嘅成分。東莨菪鹼 scopolamine 喺外國又叫 Devil's Breath， 曾經有人用佢迷暈受害者犯罪。如果用非常少嘅劑量就可以入藥做暈浪丸，不過只要有0.3至0.6 milligram 嘅劑量，就可以喺短短幾秒間令人失去意識。咁喺香港都可以買到有呢種成分嘅藥丸嘅咩？劑量應該非常低，而且要喺藥丸度提煉翻出嚟亦都困難。我哋會跟進調查一下網購或者啲咩其他嘅途徑可以買到呢一隻東莨菪鹼。IB send 嚟嘅 report 已經證實，軚盤上面只係有女死者一個人嘅指紋，同你嘅分析應該係一樣。兩名死者應該俾人對調過位置。喺副駕駛座嘅車窗邊，我哋揾到兩小塊薄片，證實係皮革。皮革表面已經開始老化，有可能係嚟自着舊咗嘅皮褸，有機會係搬屍時候嘅摩擦令皮革脫落。即係話呢兩片皮革好可能係嚟自兇手。仲有，我哋喺其中一片皮革上面發現有已經乾涸到變黑嘅血跡，經過比對測試，血跡乾咗起碼超過30日。血跡超過30日，顏色已經唔會再有變化。用現有嘅方法，好難分辨時間上有冇差別。即係 check 唔到實際嘅時間。咁又未必。我哋會嘗試透過檢測血入面嘅白蛋白，去確定血跡留喺皮革嘅時間。測試結果未知有冇用。不過有另一個發現，可能會對調查起到關鍵作用。喺男死者外套袋入面揾到嘅戒指盒，驗到一組唔係屬於男女死者嘅指紋，而呢一組指紋喺車廂入面都有出現。
盒入面鑽石戒指，size 11，圓周50mm。以女死者手指嘅粗度，應該戴唔落。即係隻戒指唔屬於袁太，戒指內環仲刻咗 E&Y， 好可能係人名嘅 initial。男死者袁東來，英文姓氏係袁 ，initial 係 Y。女死者袁李慧珠，姓名嘅 initial 仲有英文名 Sharon 都冇一個 E 或者個 Y 字。我哋會先集中調查男死者袁東來嘅感情關係，希望可以盡快知道呢個 E 字係咩人。高 Sir， 先生需要啲咩㗎？你杯 Long Black 啊？好。啊，仲有幫呢位小姐換個杯熱嘅 cappuccino。冇問題，唔該。高 Sir 真係觀察入嚟啊！做記者都係觀察入嚟嘅，做咩揾得我咁急嘅？我想問翻清楚你嘅意願先。你寧願知道一個未經證實真假嘅消息，最後期望落空，定係想100% 確定先知道？就好似上次去台灣揾大妹咁，你有大妹嘅消息？我咪有個英國朋友叫阿 Paul，一直幫我揾緊高善嘅下落嘅。佢今朝打電話通知我。我記得你講過，就算希望落空，依然會有盼望。所以我未 confirm，我都覺得應該要話俾你聽。而且我聽完阿 Paul 講之後，我覺得今次機會好大啊！機會唔分大小，有任何消息我都唔會放過。阿 Paul 話已經揾到當年喺三藩市收養高善嗰間孤兒院，個院長仲根據我哋所俾高善嘅資料查翻個記錄。結果證實有個女仔同我哋啲資料係 perfect match， 佢係俾一個華裔家庭收養咗，而家個名叫馬愛薇。我同院長講話，我哋好想見下馬小姐，但係院長話要尊重馬小姐嘅意願，問過佢先。所以我將你嘅聯絡電話俾咗院長，院長話會幫你問下馬小姐想唔想見你。唔該晒你，要快啲將呢個消息話俾細妹聽。啊，要唔要證實咗冇錯先再話佢聽，免得佢再失望一次。都啱嘅，如果真係確認咗，咁就係真正嘅好消息。希望今次呢個馬小姐真係你嘅大妹高善啦。哥，你幾時翻嚟㗎？平時我買 cheesecake 翻嚟，我一開門你就已經聞到。今日我企咗喺你隔離咁耐，你一啲反應都冇嘅。Sorry。細個嘅時候咧，你一有煩惱唔開心，我就買 cheesecake 俾你食。仲記唔記得食 cheesecake 之前要講句咩咒語？記得 say cheese 啊嘛。笑翻咪好咯。點啊？仲喺度猶豫緊打唔打俾嗰位高生啊？如果佢係我親生阿哥，我覺得我應該聯絡佢。咁我做空姐都係想趁機會去世界唔同嘅地方，尤其是係亞洲揾翻我嘅根。咁你擔心緊啲乜嘢？我個心好亂啊！我唔知我親眼見到佢嘅時候，我應該有啲咩反應？我應該點叫佢咧？好猶豫。雖然我係收養翻你，但係我心目中嘅阿哥得你一個嘅啫嘛。既然你咁驚，你咪當冇收過院長封 email， 當唔知道有高生呢個人嘅存在咪得咯。但我又好想知道我以前自己係點。6歲之前嘅嘢我完全唔記得。我想知道除咗佢之外，我仲有冇其他屋企人呢？我哋以前生活又係點呢？點解我又會去咗孤兒院？我一直覺得嗰6年就好似我人生一個窿咁。如果我唔填翻佢嘅話，好似硬係爭咗啲嘢。想唔想聽下哥嘅意見？嗯。好簡單，隨心而行 ，Let go。李生，多謝晒你啊！如果馬小姐聯絡你，記住話俾我聽結果啊！梗係就講就到。香港 number 嚟㗎，仲緊張過我。喂，係，請問你係咪高生啊？我係啊。你好啊，我叫馬愛薇。你係咪揾緊我啊？我係啊，馬小姐，多謝你咁快就聯絡翻我。高生，你叫我 Emma 得噶啦。我知你揾妹妹揾咗好多年，
所以我都想盡快打翻電話俾你。多謝你啊，Emma。我見到你嘅來電顯示，你依家係咪喺香港啊？係啊，我都想見一見你。飲啖咖啡先啦。個 cheese cake 好似老咗，一陣間用嚟招待高生。點解㗎？既然你肯約佢，佢又肯嚟見你，咁你就唔使太緊張，平常心面對，問清楚你自己想知嘅嘢。有阿哥喺度陪住你。有阿哥你喺度，我安心好多。我嚟開門。我係西九龍重案組高級督察郭輝華，請問你馬愛薇小姐喺咪度？我係。馬愛薇小姐，我哋有理由懷疑你同一宗謀殺案有關，請你跟我哋返警署協助調查。情形像湊巧早有預謀，精算背後總有着遺漏。誰製造騙局來圓謊？冷靜目光。